尼馬左邊有一個左腳射，插住入，咁樣都奪到俾佢一條斯嘉路地波遠處入網。尼馬為巴西喺揭幕戰追成1-1，真係夠膽起腳喺呢場波第2次起腳啊！就俾佢收死咗對手門將派迪高沙。好啦，打成平手。哇 ，Kimi， 我哋而家喺度震緊啊！點解震啊？因為個個都喺度嘣啊！哇，搞到咧現場好氣氛，所以我哋咧震緊啊，唔係個心震啊！啲聲咧有啲震音啊，大家唔好誤會啊！哇，真係咧喺中間嘅位置就一個機會啊！你俾佢攞咗個波推到順，雖然又話唔係右腳，左腳一樣掂，但係呢個波真係啱好嘅，你真係單一個波位都隨時俾門將啊救到㗎啦！喂，守門員啊，1.93米㗎啦嚇，派迪高沙1.93米飛到盡都摸唔到啊！終於撞柱入啊！呢個波好嘢啊！真係唔到服尼馬起腳嗰個創造，佢真係好夠膽起腳，禁區過2次啊！哇！大飛話我錫晒你啊，直頭錫晒你啊！喂，仲有喎，即係要讚呢奧斯卡呢個波，佢跌咗地下都搲得翻個波出嚟啊！其實頭先呢個波幾唔巴西風格嘅，因為佢哋幾位球員喺中間咧係硬闖啊，撩翻個波，真係造就到尼馬起到腳。咁啊，加埋頭先嘅統計數字，其實一面倒都係巴西嘅控球以及埋門，咁終於將平手，亦都將